好，各位小六同學，大家好，歡迎到豐潤嘅網上課程。咁今日就會係 B13筆記啦。咁呢份筆記咧，主要會同大家講一講下大於小數除法同埋平均數嘅。咁第一版頭四題先啦。咁頭四題咧，會同大家講一講下三題，一同三題。咁第一題啦，第一題我同你講玫瑰半打售45.6元，百合花一打售13.2元。問你三支玫瑰比三支百合花貴幾多？好啦，呢一題。咁呢一題好經典嘅比較型問題啦，係咪？嗱，佢見到個比同埋貴字啦，嗱，話到俾你聽邊啲貴啲啊？係三支玫瑰貴啲啊？咁所以啦，我哋係將呢個三支玫瑰嘅錢減翻三支百合花嘅錢啊。OK，因為貴幾多呢啲全部都問你相差嘛，相差咪即係大減細咯。OK，然後啦，留意翻啊，佢呢條問題係問你三支玫瑰同三支百合啊，你就唔好計咗每支嘅價錢啊。佢問你三支啊，咁所以咧呢題點做啊？好啦，玫瑰呢個半打嚟噶，半打係六支，OK，咁所以啦，你半打45.6，係咪即係話一支幾多啊？一支咪幫45.6除翻六咯，係咪？啱唔啱先？然後啦，佢要你三支啊嘛，咪乘翻三，變翻三支先咯，啱唔啱先？好啦，咁百合花係一打嚟噶，一打十二啊，咁所以啦，你係將43.2除翻十二啦，係咪？變翻一支百合花，然後啦，佢都係問你三支，我咪乘翻三咯。啱唔啱先？然後兩個相減就搞掂啦。咁你如果你咁樣做咧，條式比較長噶，我教你第二個方法啦。嗱，我哋見到半打係六係咪？好啦，我而家要三支玫瑰啫。咁其實嗱，我將六除翻二，咪變成三咯，係咪？咁同樣道理啦，百合花一打係十二，我淨係要三支啫喎。咁十二除四咪已經係三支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你條式可以咁樣寫：45.6除二，因為六除二變成三，減翻百合花，OK，43.2一打，咁十二除翻四就會係三啦。喂，就咁樣寫法咧就會簡單啲。OK，好啦，然後第三題啦，咁第三題望落去比較複雜嘅，係啦，你哋好容易將條式咧變得好鬼死長嘅。好啦，咁應該點樣寫會簡單啲咧？好啦，我哋望翻先呢一題，好啦，讀題目啦，你哋。咁睇翻啦，佢哋爸爸媽媽每星期交通費都係180元，係咪？然後啦，佢哋兩個咧一星期都係翻6天工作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我將180除翻六，我咪知一天佢哋嘅車費總共用幾多咯，係咪？咁然後啦，爸爸媽媽每天都係搭兩程巴士，OK，每人都係搭兩程。咁所以啦，我將而家呢一天嘅車費除翻二，我咪知道一天佢哋兩個各一程車幾多錢咯，係咪？各一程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 P 號再加 Q 咯，OK，兩架巴士車費咯，而家係。咁所以啦，我減咗 Q 號巴士有9個1，自然剩低就係 P 號巴士車費啦。OK，就係咁啫。咁冇問題嘅話，我哋講埋下面呢個大於小數除法啦。咁大於小數除法咧，就題目問你餘數嘅時候啊，咁通常咧佢會同你講，買完啲嘢之後剩低幾多錢啊，或者剩低幾多公斤啊之類啦。咁你問你餘數，你用翻大於小數除法啦。咁大於小數除法咧，其實相比普通小數除法嚟講咧，係簡單啲嘅。我覺得啦，我係簡單啲嘅，因為咧你哋係唔需要除盡嘅，係啦，你哋計到個位就可以噶啦。OK。叫個位停，第一步計到個位停啊！呢個非常重要，唔該記翻啦。個位就停啦，OK。咁然後啦，計完個位之後點啊？將小數點向下拉，拉去邊？拉去餘數度，去拉去餘數度，OK。咁然後拉完落小數點之後點啊？第三步嘅就係將呢個餘數，OK，往前補回小數點，OK，即係跳小數點啦。我叫呢步叫做有借有還，可以有借有還。咁你暫時嚟講咧，係啦，齋聽咧都唔知點樣做嘅，所以我哋講下例子啦。例子一，咁你齋睇都知啦，係咪？嗱，麵包4.8一個，媽媽80蚊，最多買到幾個麵包，還餘幾多錢？OK，還餘啊嘛，咁咪即係叫你用大於小數除法咯。好啦，列式好簡單啫，自己錢除翻貨品錢，係咪？我哋做過好多次噶啦。咁見到除數係小數要跳位啦，係咪？跳一下。被除數跟住跳，所以變成88除48。好啦，直晒啦，88除48，咁好明顯啦，咁好快做一做啦。呢個乘6啦，
好啦，而家其實係計到個位啦嘛，係咪？已經計到佢個位啦嘛，咁你我咪停手咯。我哋停手啦，因為我哋計到個位就要停噶啦嘛。第一步講嘅，唔需要小數點補零噶啦，我哋記住唔需要啊，計到個位你就要停。好啦，第一步完成啦，咁然後將小數點拉落去元數度啊嘛，係咪？第二步，但係啦，小數點喺邊啊？咁如果你見唔到小數點，咪即係小數點係被除數嘅個位後面咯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將佢拉落去元數度，咁元數呢個係32嚟噶嘛？OK，咁而家係咪16月32啊？唔係啊，我哋仲有第三步未做嘅。第三步叫做 OK 有借有還啊嘛。你一開始條列式除4.8，咁呢個除4.8，你係咪向右跳一下？喂，呢個叫借位。喂，咁所以我哋咪還翻下俾人啊。你啱先向右借啊嘛，咁我還咪向左跳咯。我向左跳咪還翻咯。所以粒點係3同2之間啊，你個元素係3.2先啱。咁所以啦，呢一題係16個，餘下3.2元，係啦，係咁啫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例子二啊，咁啊呢題列式都唔難噶啦，咁9.2除3啦。好啦，咁好快計一計啦，因為今次你個除數已經係整數嚟噶啦，唔需要跳位。咁啊339啦，咁而家呢個咪個位咯，啱唔啱先？咁餘數啲咩啊？你後面未計嗰啲全部都係餘數啦，所以啦，呢個二係餘數嚟嘅。好啦，第二步小數點拉落去，第三步有借有還，咁我啱先都冇借係咪？你咪唔使還咯。咁所以啦，你呢題答案幾多啊？喂，仲係三天啦，餘下0.2升，係啦，咁就完噶啦，非常之簡單，係啦，咁樣個普通小數除法噶嘛。好啦，咁然後第二版啦，咁第二版我想大家自己做一做啦，係啦，咁做完之後就繼續條影片啦。好，咁我當大家都做完啦，我同大家講下少少題目啦。我會講第二題啦、第四題啦、第五啦、第六啦，OK？講埋第七啦。啊，好啦，第二題啦。咁第二題主要咧就係同你講啲咩咧？就係講呢個單位啊。係啦，大家依然係成日唔記得睇單位啊。從師得8.8米，每83厘米接成一段，咁而家你都知啦。喂，長度單位唔統一，我咪統一翻個單位先咯。咁不過你係轉米啊，定係轉成厘米啊？咁你咪睇翻一條題目，要求你用咩單位答咯。佢要你用米答，更加係將個厘米變翻做米啦。咁所以啦，好啦，總共長8.8。好啦，你每83厘米就寫一段，即係每幾多除幾多除啦。不過我由於要將厘米變成米啊嘛，所以我要將83除翻100先。OK，咁所以啦，呢題咩嚟㗎？咁除100啊嘛，係咪？除100咪之前講過啦，向左跳兩下啊嘛，咁咪0.83啦，啱唔啱先？好啦，咁然後你而家呢個0.83係小數，所以啦，我要向右跳翻兩下。OK，借位，咁所以啦，你隨手跟住跳。所以你計緊880除以83啊？OK，呢一列式直式啦，我喺880除以83，咁好簡單啫。喂，而家呢個50除唔到83啊嘛，係咪？雙保零咯。各位停手啦，小數點拉落去，有借有還。啱先借咗幾下？啱先我借咗兩下啊，所以啦，你還翻兩下俾人，搞掂。咁所以啦，呢題幾多啊？0.5咯，餘數。所以啦，你係答我10餘0.5噶呢題。OK，十奪餘下0.5米啦。咁你寫翻單位啦。OK。好啦，然後啦，第四題啦，咁第四題主要係列式度啦，係啦，咁啊同你講醬油0.35升，我嘅商店有24瓶，咁啊店主想將啲醬油轉成0.25升一樽，最多分成幾瓶，剩低幾多醬油？我會剩低幾多醬油啊？咁即係餘數咯。好啦，又係大於小數除法啦。咁首先啦，你要揾翻呢間鋪頭有幾多，即係總數有幾多升醬油先啊嘛，係咪？咁一樽0.35，你有24樽，咁咪即係總數係0.35乘翻24先啦，係咪？我哋揾翻個總數幾多升，我哋先至可以再除翻呢個0.25升噶嘛，係咪？喂，咁除翻0.25，咁就搞掂啦。OK，咁呢題計數就唔多講啦。
只要係大家唔知點解咧會成連續除法嘅，係啦，好神奇嘅。好啦，第五題啦。咁並圖82蚊，每天儲零用錢4個半，最少要儲幾多天？嗱，呢種題目佢咪最少啊？咁最少嘅話咧，你就唔係答我餘數啦。喂，你唔需要答餘數嘅，你答翻個雙就可以噶啦。之前數過好多次噶啦，係咪？你低年級開始做除法嘅時候學過噶啦。最多最少問題，最多答雙，最少係答雙加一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識大家冇問題噶啦。82除4.5。咁啊，跳位啦，係咪？好啊，計一計啦，820除15啊，咪乘一啦，係咪？咁啊，37啦，補零啦。咁啊，45乘8係咪？360。咁然後啦，餘數係10。好啦，小數點喺度拉落去。咁啱先借幾下，啱借一下咪還翻下咯。我嘅一同零之間，咁咪即係一咯。咁所以啦，呢題係等於咗18餘下一嘅，即係18天。喂，剩低一蚊，咁剩低一蚊未儲喎，你咪儲多天咯。咁所以啦，你係雙加一，所以答我19天先啱嘛。OK，咁啊，然後第六題啦，咁第六題咧，嗰就係最多啦。OK，最多可以買糖果幾多包啊嘛？但係啦，佢唔係直接俾個自己錢你㗎，佢同你講96蚊買完4包薯片之後，剩低嘅錢攞嚟買糖果啊。咁所以啦，你要計翻你剩低嘅錢先啦。咁所以啦，就會係96減翻呢個薯片幾多啊？薯片8個半，咁乘翻4啦，啱唔啱？喂，咁依家呢個就係剩低錢啦。咁你將剩低錢，OK，攞嚟買糖啊嘛，咁除翻一包糖9個半咯。OK，咁一題俾埋答案大家啦，你應該係會記到6包糖餘下5蚊嘅。好啦，因為呢題係問你最多啊嘛，所以點啊？你答翻個雙俾我咪得咯。所以啦，你答我6包先啱啊。OK，就咁啫。好啦，然後第七題啦，第七題同你講一條長4米嘅彩帶，每0.12米折成一段，最後一段長幾多米？好啦，咩叫最後一段啊？嗱，例如咯，我有條彩帶，係咪？呢條彩帶，咁然後點啊？我要斬開佢，係咪？斬。OK，去到最尾呢條唔夠斬咯喎，咁點啊？呢條咪叫最後嗰段咯，係咪？咁佢咪叫餘數咯，啱啱先？係咪？你斬完之後唔夠斬，剩低嗰段啊嘛，剩低咪係餘數咯。所以啦，最後一段係問你呢個餘數啊。咁所以啦，點啊？咁啊4米係咪？每0.12米剪成一段，咁咪除0.12咯，係咪？你每幾多除幾多啊嘛？喂，咁啊呢題又要跳位啦，係咪？跳，咁所以就係400除12，400除12，咁好簡單噶啦，呢個就。喂，各位停手，小數點拉落去度啦。啱先跳幾下，跳咗2下，咪還翻2下俾人咯。喂，你咁你見有空位噶吓，咁空位你咪補翻個零咯。喂，0.04啊呢個。咁所以啦，你而家係計到分到33段，餘下0.04米。嗱，佢淨係問你最尾個段就下，你答翻個餘數就 OK 啦。所以啦，你答我0.04先啊，你就唔好答我33，餘下0.04，我係錯嘅。喂，咁啊，呢個大魚小數法講完噶啦，咁之後輪到平均數啊。咁平均數呢一課咧，咁其實大家由細做到大噶啦，係啦，即係例如我哋10個人分成5組，咁咪10除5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咩叫平均數啊？即係總數除翻項數啦。咁項數即係你有幾多咪除幾多咯。好啦，例如第一題啦，好啦，佢叫你揾平均數，咁平均數係總數除項數係咪？咩叫總數啊？全部加埋咪嘅總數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啦5+1+2+8呢個就叫總數啦。OK，咁然後啦，我要除翻項數，啱先講過啦，項數即係你有幾多個數咪除幾多咯。咁而家幾多個啊？一個、兩個、三個、四個喎，咁咪除翻4咯。OK，咁就計數唔難噶啦。咁然後啦，第二題啦，咁第二題啦，咁條點樣你識咧？我有個零喺度噶喎，咁我哋平時計零係唔使理佢噶嘛。不過你係平均數。記住啦，零都係數據嚟噶，所以零你都要理埋佢噶。所以啦，唔該計埋個零啦。所以我哋點寫？我哋寫9.2加26.1加翻16.9加再加23.8。好，咁所以啦，除翻你個項數，即係除幾多啊？一個數、兩個、三個、四個、五個數字，你咪除翻5咯。OK。咁啊，咁大家係計平均數時候咧，需要加好多嘢嘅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用合十法去計啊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如果你見到最尾個位，我喺度。
咁啊，見到嚟9.2啦，同埋23.8，而家80嚟啊嘛。咁所以啦，我咪將呢兩個加埋先咯，係咪？咁你計數會方便啲嘅。咁剩低呢個26.1咪同呢個10.9加埋先咯。係啦，即係分組計，用合實法方便你哋計數。OK。好啦，然後啦，33，咁33特別啲噶，你會見到我而家將啲數字其實由小至大排啊嘛，係咪？咁然後啦，你會見到大家每個數之間都係相差幾多？都係相差11噶吓，見唔見到？係咪？如果你見到啲數字排翻次序之後係相差一樣嘅話咧，呢啲叫咩？呢啲叫等差數，我哋叫等差數啊。咁等差數有個特點嘅，咁佢哋嘅平均數咧就係中間個數字啦。我哋中間數就係平均數。咁所以啦，呢一題入邊邊一個數字就係平均數啊？33咯，係咪？仲使計嘅咩？好啦，得我33做完。咁當然啦，佢叫你列食喎，咁梗係列埋俾佢啦，係咪？我要列埋俾佢。咁11加22加33加44加55啦。OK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最尾除翻個項數，就咁啦。OK。好啦，咁第四題啦，咁第四題咧就會多咗一個叫做估計平均數嘅東西。係啦，你望翻上面啦，估計平均數係將你最大加最細，然後再除二，咁就做完啦，都簡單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啦，你揾翻邊個最大，邊個最細就可以啦。最大係邊個啊？最大係56，最細係16。咁將兩個加埋，OK，再除翻二咧，就係估計平均數啦。咁呢兩個加埋係72嚟噶嘛？咁除翻二咪即係36咯。OK，36。好啦，咁呢個估計嘅啫，OK，唔係實際平均數嚟吓，你齋估嘅啫。咁同你真正嘅平均數係有誤差噶，係咪？大部分情況之下啦。好啦，咁4B 啦，咁今次就計翻實際平均數係幾多咯？咁一樣啦。你望唔望啲數字啦？呢一題咧，我專登整到啲數字係一啲等差數嚟，啊，唔知大家估唔估測到啦？我哋試下將啲數字由小至大排排。16加24加32加40加48加56，大家係咪全部相差8？咁全部相差8嘅話，呢個咪即係等差數咯。OK，咁當然啦，我哋除翻6噶嘛要。咁啱先講過啦，如果係等差數嘅話，中間數就係平均數嚟噶嘛。好啦，望望先，中間係邊個？中間係邊個？我哋試下先。左面一個，右面一個，左面第二個，右面第三個。咦？點解中間有中間咩？我知中間加號咯。啊，唔係加號啊嘛，我要個數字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你中間數係咩嚟噶？中間數就會係變成啲咩啊？中間嗰兩個加埋除二啊。OK，中間嗰兩個加埋除翻二。咁所以啦，加埋幾多啊？又係72喎。咁除翻二咪即係36咯。喂，做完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啦，你會發覺到啦，原來如果你個項數係單數嘅話咧，咁中間數直接揾到噶啦。咁如果你個項數係雙數嘅話咧，咁你中間數咧就要將中間嗰兩個加埋除翻二先係真正嘅中間數。係啦，就係咁嘅啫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做埋去第四版啦。咁第四版咧，咁就會係一啲文字題啦，文字題啦。咁文字題咧都係相同做法啫。例如第七題啊嘛，第七題咁問你平均氣溫啊嘛，即係問你平均數啦，係咪？咁平均數咪即係將全部數喂加埋咯，係咪？再除翻幾多啊？你而家7日啊嘛，咁除翻7咯。咁當然啦，你見到喂好多個數據一樣喎，咁你咪可以用乘法嚟幫助自己咯，係咪？就唔需要咩33加33加33或者加好多唔需要嘅。咁如果佢俾100個數字你，係咪寫100次啊？係咪梗係唔使啦？咁所以我哋用乘法幫你哋啦。喂，123乘5，OK，乘5啊，OK，乘5個，OK，咁然後再加翻啲咩啊？再加翻35，再加翻34.5。OK，咁而家咪將全部數加埋咯，係咪先？咁而家你7日7除翻7，OK，搞掂噶啦。我哋要記得你可以用乘法幫你簡化條式噶。OK，咁啊，你識就寫完啦，計數唔講啦。好啦，然後第八題啦。咁第八題就唔係問你平均數啊，佢反而係問你喂，其中一個人有幾多錢喎？即係問你其中一個數據啊。好啦，咁你望翻筆記啦。喂，筆記。餘下數據係總數減翻已知數據啊，咁咩叫餘下數據啊？咁今次呢個餘下數據咪即係少嘅零用錢咯，
啱唔啱先？因為而家有三個人嘛，我哋三個人哥哥、妹妹同小偉。OK，咁我要揾翻啲咩啊？我要揾翻總數先啦，係咪？咁佢總數即係除佢哋三個人總共幾多錢係咪？好啦，佢係總共幾多錢減咗哥哥，再減埋妹妹，咁自然剩低埋小偉嘅錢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要揾翻個總數先。咁總數點揾㗎？我咪將條式調翻啲位咯，係咪？調一調位啦，就變成總數等於翻平均數乘翻項數啦。OK，都好容易理解啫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揾翻先。好啦，三個人平均54蚊喎，咁即係話佢三個人總共係54乘3咁多錢咯。係咪？啱先講過啲咩啊？減翻晒你已經知道數據啊嘛，即係減翻哥哥，再減翻妹妹，咁自然剩低就係小位錢啦。OK，再講啫。咁啊，然後啦，第九題唔講啦，咁講第10同11啦。OK，呢兩題複雜少少啦。咁第十題啦，佢同你講6個蘋果4個梨啊，平均重量125克。我話兩個梨咁重325克，咁平均每個蘋果幾重？好啦，佢問你蘋果平均啊，即係話我要揾翻啲咩啊？我要揾翻蘋果嘅總重量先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有六個蘋果啊嘛。喂，咁請問呢六個蘋果總重量幾多？唔知道喎。佢因為咧，我哋而家多咗4個梨啊嘛。啱唔啱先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咪要將呢10個水果減咗4個梨先至係6個蘋果總重量啊？係咪啊？咁所以啦，我哋都係揾翻呢10個水果先啦。咁10個水果平均重量俾我哋噶嘛？咁所以啦，就125乘翻十啦。我呢度10個水果，咁我而家要減翻4個梨啊嘛，係咪？咁2個梨325，咁四個幾多啊？咁四個咪乘翻二咯，啱唔啱先？咁所以啦，我減翻325乘翻二。自然而家就係剩低嗰6個蘋果重量啦。OK，咁所以啦，平均每個蘋果幾重啊？你6個喎，咪除翻6咯。OK，做完啦，就咁簡單啫。OK，好啦，第11題啦，挑戰題喎。咁係挑戰題又唔算好難嘅，同上面嘅數題差唔多啦，只不過數字變多咗啫。係啦，今次有25個人啦。好啦，咁同你講話乘客平均體重係45公斤啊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下面呢25個乘客，OK，全部人嘅總重量係45乘25咁多咯。OK，咁啊，然後啦，同你講五個人走咗，OK，五個人走咗，五個人走咗啦。咁剩低嘅平均重量咧就去到48公斤。唔錯啦，剩低呢20個人就會係48乘翻20咁多啦。咁好明顯啦，呢5個人嘅總重量咪就係將呢兩個數相減啦，係咪？呢個差嚟噶嘛，佢呢個相差嚟噶嘛。咁所以啦，呢五個人嘅總體重就會係45乘25減翻48乘20啦。OK，呢度就5個人嘅總體重。嗱，條問題問你平均啊，呢5個人平均重量幾多啊？咁除翻5咪搞掂。OK，咁就做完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呢一份筆記咧計數其實唔難嘅，係啦，只不過係有少少煩啫。OK，比較多數字要你去計。咁通常你哋錯喺邊咧？就係加法嗰度，係啦，反而係加法嗰度容易計錯啊。咁所以啦，希望大家小心啲啦，係啦，小心啲做呢課就唔難噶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啲文字題咧，你啲邏輯都要夠好，係啦。你見到我哋後面第4版咧，開始嘅題目咧，需要你轉轉彎噶啦。OK，咁啊，大家努力練習多一啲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